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杜偉秀明，歡迎大家嚟到心曲傳情呢個節目。今日好開心，係請到我哋嘅萬人迷梁兆明先生。杜太你好。阿兆明咧真係犀利啦！大家都知道佢係年紀輕輕，但係咧已經係成為一個最受歡迎嘅文武生之一。咁啊，我記得我第一次睇阿兆明咧，嗰時你真係好細個。係好似應該係99年係咪？係啊，99年。係啊，嗰陣時佢做周瑜，嗰陣時我去睇佢，我覺得哇好年青喎。咁啊當然功係好好啦。咁啊估唔到而家我哋又成為咗好嘅拍檔啦。兆明都一年幫我做好多個期。咁你又有冇感覺就係喺國內做文武生同喺香港做文武生有咩唔同咧？咁國內個模式同香港一定有所唔同嘅，因為國內佢我哋以前喺國內就係專業團體啦，好多嘢都係政府有固定嘅場地啊，固定嘅地方俾我哋，有固定嘅，好似我哋返工好似公司咁上班時間乜都固定晒，所以好多嘢就唔同啦。咁香港就好多嘢就係要靠自己去安排好多嘢啦，係。咁即係應該喺國內係舒服一啲喎，如果咁講。相對嚟啦嚇，但係香港嘅模式又唔同。咁香港嘅挑戰又好似又比較大好多。大好多。係。因為譬如話一台你唔會係做一個戲噶嘛。除咗啲大型製作之外啦，咁通常我哋都係有幾個唔同嘅戲。咁要顧咁多個戲嘅曲都幾辛苦㗎喎。香港又真係同埋國內對比係真係差好遠啊！因為國內我以前喺國內1年之內，即係排2到3套，即係叫做全新戲啦，未做過㗎，咁啊要新劇啦，咁啊已經好多㗎啦，頂籠係去到3套已經好多㗎啦。咁即係次次都係做嗰3套戲㗎啦。但唔係，即係我哋一路即係累積落嚟，佢有10零套戲，咁可以做成年㗎啦。成年呢10零套戲可以每個地方走啊，都可以做到好熟。所以我哋去到有時候，甚至乎以前做神功戲咧，湛江嘅模式係咁啊，試今晚落去做咩戲唔知啫喎。咁反正呢10套戲裏邊落到去，人哋點邊套我哋做邊套係咁嘅。個模式係咁樣，試過咁樣嘅。我哋國內有啲係。咁啊真係同香港個形式好唔同。辛苦嘅喺香港做戲其實。香港就係辛苦啲啦，因為好多因素啦，時間問題啊，大家啲人嘅就個地方問題啊，好多因素啦，所以又唔同。但係香港就靈活好多嘅，又開心好多，因為你 fans 多嘛，係咪啊？你一出場嗰啲掌聲啊，即係好犀利咯。咁香港觀眾對粵劇嘅支持真係好大嘅，即係同埋香港嘅觀眾係熱情啊。國內應該冇咁熱情啊。國內可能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可能因為容易好多嘢啊，睇神功戲唔使啊，反正又唔使俾錢，乜都唔使嘅，所以個模式又唔同啦嚇。係，因為香港你真係真金白銀咁樣去入戲院啊，所以佢哋係好開心嘅。睇你做戲好開心啊！我見到好多時啲人等佢叫做接放學啊，即係好多人喺度等佢。咁啊，兆明咧，眾所周知㗎啦，喺呢個戲行裏面，人緣好，脾氣好，我都冇見過佢發脾氣。其實你有冇試過發脾氣咧？都有嘅，不過就少啲啦，因為盡量可以即係控制到自己都盡量啦。咁通常都唔會話無端端咁發脾氣啦。咁但係有時候有啲問題咧都會碰到啲，咁會有時候自己會谷住下嘅。咁盡量咧係盡量。我諗如果咧嗰件事能夠令到阿兆明發脾氣咧，都係好大件事㗎啦。因為佢成日都好先生嘅，成日都係好有笑容咁樣。咁呢個係令人好親切嘅。所以我都話戲行裏面咧，我真係好少見到一個演員咧係能夠上中下階層咧都中意你嘅。多謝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佢自己收到翻嚟嘅嘢嚟嘅。咁啊好啦，又講到文場同埋武場啦。咁大家知道你武場戲好啦，但係又唔可以淨係做武場噶嘛。所以近年你做好多文場戲，但係你嗰把聲咧真係好迷人。真㗎，我自己睇戲都係，當然唔同嘅老倌有唔同嘅風格。咁你自己中意做邊樣多啲？其實我其實文戲同武戲都中意嘅。咁當然慢慢你隨住年紀啊，慢慢各方面你都要各方面兼顧啦。咁你全武又唔得，但係全文咧亦都要個時間去磨啦。咁所以磨到而家咁就覺得兩邊都走啦嚇。就最主要嗰套戲中唔中意，呢個人物我喜唔喜歡啫，就唔係分文戲或者武場戲係最主要。
咁近年咧，佢亦都係帶咗好多嘅新秀演員啦，即係同啲新秀嘅演員合作啦。咁啊，我知道4月咧，你有2套咧，就係同阿林子清㗎。咁呢個新花旦，你又覺得點咧？子清我都合作到，你俾機會我同佢合作都有呢2-3年都有經常會有合作啦。咁佢係一個好努力嘅一個演員係。咁啊，年青一輩，我覺得都好值得大家互相去支持啊！唔好話支持啦，大家互相去做好啲啦。咁啊，兆明真係好好嘅，佢有啲咩戲咧都可以指點子清嘅。咁我哋會有2套戲啦，一套無情寶劍有情天，就一套係黃飛虎反五關。今次仲有一個特別咧，我哋係真係好開心啊！請到陳家明姐嚟報我哋嘅二幫，哇！呢個係二幫大家都知道無王嚟情寶劍個上姐真係一流啊！大家一定唔可以錯過。係啊。咁啊，家明姐就一個好資深嘅演員啦，難得佢今次肯同阿子清做啦。咁呢個都係我哋好拭目以待、好期待嘅一個劇目嚟嘅。咁啊，跟住你落嚟又係同阿鄧美玲做嘅喎。係美玲姐。美玲姐就合作比較多啲嘅。都算啦，係算多嘅。係啦，咁今次都係有一啲比較熟嘅戲啦，好多嘅任白戲啦，《蝶影紅梨記》啊，火網繁宮啦，《火網繁宮》咧呢一套我係要講下啦。阿兆明就一路都係做李益呢個角色嘅，係咪啊？你就唔係好想做溫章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有啲戲迷啊，甚至乎好多啲身邊啲朋友都話你嘅性格唔係好適合喎，不如你都係做翻即係斯文一啲咁啊。咁覺得呢個人物可能唔係咁適合你做，咁因為演員有時候做唔係樣角色都適合你，都啱嘅。咁有時候都選下自己，即係能夠盡量係做啱自己嘅戲路啊，咁就好啲咯嚇。係咁啊！今次咧呢個火網繁宮，我哋又揾咗個新人翻嚟喎。你嘅好師弟啦，莫華敏啊，咁佢做溫章，我諗又可以睇下點嘅喎。都係啊，都嘗試嘅。演員你要不斷嘗試、不斷學習，你先能夠可以累積嘅經驗啊嘛。係啊，咁啊都係阿林子清就做陸橋啦，阿美玲姐又唱得之人就同你一 pair 啦，就做呢個余元基。余元基係。呀，原來花開結子，雙喜來臨我真係一頭彩咯！仲有啲咩戲同我哋講下咧？6月啊，咁啊仲有徐公10載蓮花夢啦，咁呢啲戲大家都好熟悉嘅嚇。係啊，呢個又係一個雙生戲啦。係啊，咁啊徐公你就做好威武嘅將軍啊，我就好想睇你嗰個頭場個楊越點樣做法啦。咁啊大家中意兆明嘅朋友，千祈唔好錯過我哋一路落嚟嘅演出喎。咁啊，下次我哋有機會再傾偈啊。好嘅，拜拜。拜拜。